嗰啲咧攞把鉸剪剪落去咧，好似剪鋼筋嗰啲咧就唔掂啦，呢啲唔使剪。係啊，呢啲先好啊。哦，嗱啖湯都幾濃咯喎啲色水，試下先嗱，先睇下呢個先啦。咧咁樣嘅夾得起身嘅，咁佢份量都多嘅，都幾多嚟？都多嘅點心咧都嚟齊啦。咁啊呢兩個咧係一個組合嚟嘅，叫大媽係咪？23.9 蚊。Hello， 各位觀眾早晨啊！我而家所在位置中山7路啦嚇。咁今日咧就同老婆去飲早茶，我同老婆都好耐未試過喺市區飲早茶啦。咁啊，因為要早起身係好辛苦的。而家天氣又凍，咁啊好彩呢幾日暖翻好多，咁啊可以出嚟飲下早茶啦。事情係咁嘅。Hello， 我啱先又遇到一位觀眾，嚟自紐約的觀眾。今個星期已經過去7日定8日嘅，我已經遇到第4位觀眾啦。啊，琴日去整牙又遇到一位，今日嚟飲茶又遇到一位，真係巧啊！講翻我哋今日去做乜嘢先？我哋今日去飲茶，前邊稻香。咁話説上次咧，同老婆去過一次，冇位。咁啊，好老實講啊，人哋8點鐘開門，我覺得今日都係打定輸數嘅。咁啊，去到再講啦嚇。好，今日咧，我哋去富邦中心飲茶，光復路與中山7路交界啦嚇。咁啊，原來呢度咧都有全季酒店。如果要嚟呢度飲茶，咁啊有兩個方案係比較好嘅，兩個交通工具係比較好嘅。第一個咧就坐地鐵1號線啊，去到陳家祠，好似我哋啱先咁樣出嚟啦。B 出口一路行過嚟，大概行10分鐘左右啦嚇。慢慢行就係唔難認嘅條路，因為沿住中山路一路行就得㗎啦。咁另外一個方案咧就係西門口地鐵站出嚟，亦都係行短啲啊，5分鐘到就到得到啦。不過大問題咧，而家已經8點半啦，冇位嘅機率咧係好高㗎啦。咁啊唔飲茶咩啊？東山小廚上邊都有茶飲嘅明盈軒。我哋上次經過冇事，睇上去好似裝修舊啲啦。真係新潮啊！佢話只要你攞住張卡就有位喎。我到依家其實都理解唔到。不過咧入到嚟就知道啦，就真係有位，就係面頭呢度已經有一張啦，係咪先？等極都冇。好啦，真係好彩今日揾到位。咁啊唔知點解上次咁多人啦嚇。不過就算唔喺呢度飲茶咧，附近都有好多選擇。首推如果作為遊客嘅咧，就回民飯店啦。但係嗰度環境啊就冇咁，即係空氣冇咁通爽，冇咁光猛啊。咁然之後仲有邊度啊？哇，咁靚喎個茶葉嚇，有呢邊又仲有袋仔，仲有食維鮮啦，又或者先頭我哋經過明盈軒啦，可能明盈軒有特價。吸咗啲客去，我唔知啊，我唔係經常喺呢邊飲茶，唔知道係唔係。富邦呢個稻香咧係分咗2個廳嘅，咁啊佢地方係大過去華僑大廈嗰度嘅華夏大酒店嗰度嘅，咁啊喺嗰邊咧就係卡座，喺呢邊咧就係大廳。咁啊，如果早啊可以攞到窗口位，梗係窗口位更好啦。廳呢邊就一眼望晒啦，咁坐落都係舒服嘅。上次我哋嚟到呢度就係大廳一個位都冇啊，咁點解會咁多人咧？其實呢度咧都係好平好抵食嘅。加嘅特價係呢個叫做臘味飯加灌湯餃，23.8蚊。咁啊，仲有呢個係灌湯餃蘿蔔糕馬蹄糕煎餃19.8蚊，咁應該係會叫一份。嗱，最緊要就係呢個啦。早茶10點半前嚟食5折，去到中午嘅話咧就係呢啲，咁啊98蚊度仲有龍蝦伊麵都合理啦嚇，又或者糯米飯78。咁我哋可以理解為點心半價啦嚇，而家呢個時段。咁啊有啲咩食啊？有蒸飯啦、辣蝦餃又有啦、花菇灌湯餃。佢哋嘅點心咧就唔係話好大路啊。
千篇一律嗰種嘅。當然啦，呢啲四大天王肯定都係會有，同埋咧呢個好搞笑，我第一次咧食到咧嗰個中間嗰粒嘢咧係黐住嘅，就喺稻香呢度。我唔係好明白點解要擺嗰粒落去咯，好睇啲可能係啩。不過咧味道就好食嘅。我知點解而家佢哋稻香冇咁爆棚咧。之前咧係平得仲誇張嘅，仲有嗰啲中飯咧係好平，不過而家都唔係話貴。咁咧而家點心5折啊，佢有極少量點心係唔會再打折嘅。咁啊蒸點最貴啦，32蚊。小點最平係12蚊，打埋折嘅話咧，即是6蚊同埋16蚊咯，冇錯。不單如此，佢哋嘅茶杯咧仲好有特色喎。食咩啊？食特價啦，梗係呢啲嘢。上次食過蝦，係我哋上次食飯啊，食過嗰個蒸蝦都好抵食，香啲嘢食啊，經濟實惠啊！呢度顧城湖大閘蟹係嘛，38蚊煮埋嘅喎，講清楚先啊嚇。再嚟仲有呢個大蠔啊，8隻188，不過唔知有幾大咧。香煎6家生蠔。見到有好多嗰啲叔叔阿姨咧，朝頭早飲茶咧都係叫中飯嘅，後邊嗰啲叔叔又係咧，好抵食嘅呢度啲飯。我哋食過，而家已經唔係算最平嗰陣，我哋好耐之前嚟過一次飲茶，就係40幾蚊兩個人，都唔知點解會咁啊，計嚟計去，咁啊人哋收少咗冇理由啦，係咪？於是我就搞清楚點心嘅價格啦。譬如呢個咁啊蝦餃，咁佢係蒸點最貴啦，32蚊原價，咁啊打埋半價，咁啊即是16蚊咯。牛肉球，呢個牛球咧係頂點原價26蚊，打埋折即係13蚊，咁啊真係好抵食啊！我哋早幾日去嗰度飲茶，到江南西嗰度啊，都要咁嘅價啦，係咪？嗰啲字咧就實在真係太細啦，我哋都係勉強睇到呢啲叔叔阿姨點睇咧，好勉強啊，係啊，呢度啊，完全睇唔到啊。咁啊，再講下有咩食啊？蝦餃呢個辣蝦餃啊，都係蒸點啊，最貴啊，打埋折16蚊。花腩飯啊，啱先咧我哋咪講過好多人食飯嘅鹹魚花腩飯、排骨飯、特點、超點。特點嘅價格係24蚊咋，咁超點鳳爪排骨飯15蚊打完折，幾好㗎。咁啊，仲有腸粉啦，頂點大點，各種不一細數。叉燒酥呢度都好食嘅。咁其實咧，我哋落咗單㗎啦。我哋要咗一個香酥雪燕焗葡撻蒸點。有得乜嘢？係有得打折，梗係試下佢啦。冇得打折。蒸點價格係幾錢啊？32蚊，最貴嗰款係啊，專揀最貴嗰啲啊。呢個又係頂點牛球，牛球唔係最貴嘅。如果你冇咁樣打折，梗係唔仲有叉燒啦。咁啊，大家唔知有冇睇上一集咧？我哋食嗰啲叉燒好定呢度唔知啊，價格係差唔多。係啊，我自己去食㗎嘛。咁啊，呢邊仲有好多點心嘅。有啲咧係好有創意，譬如話呢啲懷舊火腩卷啊，諸如此類啦。黑松露蘑菇包啊，咁樣咯。咁我哋再要多一份不參與打折的點心，就係湯米粉啊。咁啊，同埋我哋已經攞單㗎啦，其實嗱呢度就係點咗咁多嘢，一個特價嘅大媽。咁啊，再嚟一個湯米粉唔打折嘅，咁啊，仲有2個特價點心，不過就係咁啦，足有好多嘢，有好耐未試過飲茶飲咁多嘢。點心話咁快就送嚟啦，呢個叫做香酥雪燕焗葡撻，咁啊好明顯係先焗好葡撻，啲雪燕擺上去嘅嚇，咁都好嘅嚇。係最貴啦，好似先頭所講32蚊，咁啊打完折10零蚊都合理啊嚇。咁啊先清潔雙手先。等我試下先嗱，先睇下呢個先啦。咧咁樣嘅夾得起身嘅，咁佢份量都多嘅，都幾多嚟？都多嘅。咩整喎真係？都係燕窩嘅口感。係。少量咧，係。咁佢唔係話好熱嘅，咁啊擺個撻上邊嘅啫。咁啊個葡撻，所謂葡撻又唔算話好多焦糖色咯，但係就啱先老婆試過，佢話好鬆脆。等我食咗呢啲先。
係我中意嗰種蛋撻啊，咬過呢度睇啊，唔算好甜喎，真係有啲咧葡撻啊焦糖落得多咧，好鬼甜嘅。咁啊，好彩份量唔多，但呢個咧就把控得好好啊。食得甜嘢多唔好啊嘛，叔叔阿姨咁，其實我哋都要控制嘅。嗱，睇下呢個錫紙托啊，上邊咧都有啲牛油嗰啲停咗出嚟，咁啊係啊，甜啊唔算太甜，但係咧佢嗰啲牛油咧，牛油嘅香味啊，好香。個點心都唔知算唔算點心嘅牛腩米線送咗嚟啦。老婆就講呢啲腩部位唔算太差，唔好講靚啊，唔算太差。自己買都會買呢種嘅。自己買會。係啦，咁啊即係大家知道咩水平啦。咁啊仲有啲生菜啦。最唔好係蒜牛腩。係最唔好蒜牛腩，呢啲仲夠味係嘛？好似我都買過，好耐之前嘅事。呢啲夠味啊，好濃嘅呢啲味。咁啊下邊係米粉，係西生菜，西生菜又特別爽啲。咁佢有配一羹嘅，我覺得你一定夾唔到。粉係呢種碎開嘅米粉，咁但係呢種先好食嘅，係啊呢種先好食嘅，冇錯。呢啲冇咁熒光、冇咁透明嘅咧，係要咁碎下先得嘅。嗰啲咧攞把鉸剪剪落去咧，好似剪鋼筋嗰啲咧就唔掂啦。呢啲唔使剪，係啊，呢啲先好啊。哦，嗱啖湯都幾濃嘅喎，啲色水啊！打折嘅呢個係唔打折㗎，呢個佢原先已經特價16蚊，就係去嗰啲小食店一個牛腩粉、牛腩河粉嘅價錢啦。呢度仲要坐得舒服添，係咪？好多人喺屋企煮一兜牛腩粉都係咁啊！咁有時牛腩咧，咪好似我哋咁去市場買嗰啲咧，人哋煮好嘅咩38蚊啊、50蚊斤嗰啲咁啊，然之後咧就自己再翻嘢，咁啊煮個粉，咁啊擺落個面頭咁就得㗎啦。一嚿嚿嗰啲啊嘛，嗰啲係雪㗎嘛。嗰啲冇牛肉味。嗰啲牛腩食完你個嘴唇係唔會有層油啊嘛，呢啲係有嘅，就係呢啲部位。咁佢唔係好大嚿啊，但係咧呢啲咧就2蚊啲，同埋好咬啲啦嚇，好似呢啲咁樣啊。有啲又有咬口嘅，因為呢啲粉咧咁樣嘅要，仲有花生醬添。即係好似辣沙嗰種。哦，似辣沙，搞到想去馬來西亞旅行咧。冬天試下去唔去得成咧？過年嗰陣啊，哇！我梗係得啦，好濃啊！嗰啲醬汁都唔叫湯底，係醬汁。繼續食仲有好多點心啊！不過咧呢個點心咧就唔打得包嘅，咁啊所以呢個要出行嚟食晒佢。不過我哋嘅點心咧都嚟齊啦。咁啊呢兩個咧係一個組合嚟嘅，叫大媽係嘛，23蚊9毫。咁啊呢個咧就係點心嚟嘅，牛肉球打埋支應該係20幾蚊。哦，仲有喼汁添，太好啦！我啊繼續食埋呢個先啦。呢個真係如果唔考慮打包帶走嘅話咧，其實淨係呢碗加個蛋撻已經飽咗啦。咁啊，因為有啲打包翻去俾個女食啊，或者我中午都可以食啲咁解嘅。其實好多叔叔阿姨都係咁噶，打包啲乾身嘅點心翻去，到時晏晝食下。最緊要咧可以嚟呢度傾下偈。譬如咧隔離台阿叔叔咧就對我啲攝影器材好感興趣，好開心嘅呢啲生活。我就繼續食呢個啦，哇！不過咧食呢啲粉咧好得意嘅，即係哪怕你筷子功幾好咧，都會天一半地一半。嗱呢兩個咧我先擺先，因為比較熱。我反而想先睇下呢個下邊有啲咩，有隻菇，有隻餃咁嘅啫喎，就係有個人造蟹柳。係啊，就係隻餃咩？不如鋥咗佢一半啦嚇，因為我想先食咗嗰啲咧打唔到包，呢個係一定打唔到包嘅。咁樣嘅噃，咁啊同老婆已經一半啦。咁啊再嚟下邊係有呢個係咩？應該做啲湯底嘅，好似嗰啲魚翅啊、鮑魚仔，好細嘅鮑魚仔。
牛肉球嗰啲，咁啊食一粒啊，跟住打包翻去俾個孫食啊，咁我哋啊打包翻去俾個女食啊，我講人哋啊叔叔，嚇死人咩係嘛？睇下個餃裏邊有咩？不過咧，我發現咧呢度有個小問題，唔知算唔算小問題呢、呢個餐廳啊？等我睇下個餃裏邊有咩先。不過餃呢啲肉搭住都係正常噶啦嚇。咧係一個宴會廳，咁咧到夜晚黑做宴會嗰陣咧，就應該係好靚，因為佢有對比好大啊嘛。但係而家咧，佢開齊窗啊，感覺呢個廳咧唔係好光猛，其實好光猛，上邊燈都開到8、9成，冇開齊，就感覺好似暗啲啊！試下呢個俾我拆散晒嘅3秒啊，又有呢個菇嚟嘅應該係。啱先我等咗落口有啲肉啦，有啲切碎咗鮑魚仔啊，基本上就係咁啊。特價喎，23啫，做個糯米飯啊。呢個15，呢個打完字好似係15。呢個唔使15嘅，呢個係最貴。咩啊？牛球幾錢？牛球26。哦13、14啊。14咯。26。13半價點會14嘅？未試過飲茶咁飽啊！仲要最硬淨嗰兩份我都未食，呢個都係啊，都係食一半算啦，係啦。糯米飯咁樣噶噃，色水都幾深嘅，有花生啊，有葱啊，有臘腸嘅，有蛋絲啊，蛋碎啊，煎蛋絲喺上邊嘅，同埋香嘅。咁啊呢個咧睇上去色水深啲，咁啊唔知食落口味道如何啊嚇？臘味係非常之香。咁食臘味飯啊，糯米飯、臘味糯米飯呢一樣嘢咧，最緊要啲臘味又夠香啦，啲糯米又夠糯，但係又唔可以黏口啦，夠乾爽啦，其實唔係咁容易。呢一個叫咩？仲有蛋絲點綴下，即係你話會唔會令到佢好食好多？有啲蛋絲，我可以保證一定唔會。但係咧，又唔會話搞到啲顏色咁單嘅，因為始終糯米飯係好黑嘅，顏色色水係好深嘅，係嘛？有啲臘腸啦，香嘅，23仲有個糯米飯，同埋已經冇以前咁抵啦，以前仲抵啊！一個人啊，真係夠晒。不過我講緊以前係疫情嗰陣，唔係飲茶我講1蚊一隻雞咧就要等嘅。同埋咧，食完1蚊一隻雞，你食得落咧，後邊仲有88蚊嗰個叫做咩啊？自助點心係啊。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9點半嘅，咁餐廳呢度咧都9成上座率啦，咁嚇對面啊有張吉台，咁啊最受歡迎就一定係窗口位嘅，因為10點半之後咧，點心就唔會再有特價㗎啦。得翻5.7折，晚餐冇折㗎，係啊。佢只有1蚊一隻雞咯，但係要等好耐嘅。嗰個而家都好似仲有。通常去飲茶咧，我哋都唔係為咗食飽嘅，食飽唔係飲茶嘅精髓。但係我同大家講，今日我已經飽咗，呢個食埋佢啦咁嚇，點啲貼價，點多啲啊。係諗唔到嗰個粉咁大兜啊，嗰個米粉嗰個抵食飽肚啊！如果係為咗，但係咧又話飲茶唔係為咗飽肚，都好矛盾。試下牛肉球，有陳皮香味，但係咧啲肉就唔算話好緊嗰種嚇，蒸嘅時間係都長㗎啦，落咗少少，但係好香陳皮味。同埋咧，我覺得啊〜佢哋應該係知，冇理由唔知嘅，即係可能啱翻啲叔叔阿姨咧啊，佢會冇咁難咬，係啊，有啲太大牙嗰啲其實唔好，我都深有體會啊。唔晒啊，呢個係打硬包啊，呢個就特登係留翻俾個女食嘅，咁啊呢個2粒都一齊打埋佢又係啊，嗰啲啊食飽飽啦，最終埋單係82蚊嘅。咁如果係唔要牛肉球，又或者蛋撻自己想試下啫。咁啊，仲經濟實惠啦！而家咧好多都食唔晒，打包中。咁係我哋都係留翻中午繼續食嘅啫，就唔會浪費嘅。至於個蛋撻，老婆話想俾個女試下，如果唔係咧就會俾我食咗嘅。包得幾叻你睇佢，
包括我哋梗係又喺附近行下啦，咁啊喺附近行下去市場買啲燒臘定買啲咩咁啊睇下先啦。通常去市場呢樣嘢咧都係咁嘅，你好難講話會買啲咩。出發！哇，好多嘢食喎！哦，係啊，嗰個百合梨仲喺呢度嘅，我都記得啦。上次我哋嚟食牛肉火鍋，唔啱啊，仲有星巴克啊嚇。嗱，通常咧，我哋去揾個新嘅餐廳茶樓飲茶咧，你無非一個就自己發掘啦。通常咧都係去飲茶嘅時候咧，聽下隔離啲叔叔阿姨講嗱，嗰度又有一間幾好嘅。嗰間咧得到平嘅啫，嗰間咧又坐得舒服好多，咁啊各取所需嘅。咁啊有時候要就腳，啱先我哋喺個 lift 度咧已經聽到後邊嗰幾個阿姨喺度講附近茶樓有咩好選擇啦。超多啊！呢度附近係好多，競爭好大。一個龍津路，一個呢度。呢度我隨隨便便數3、4間我喎嚇，都唔計阿姨人哋成日去飲啦。咁啊包括先後咧，我哋有諗過喺對面嘅嗰個叫咩啊？食為先飲茶啊！如果呢度冇位嘅話，因為嗰個回民飯店咧，我哋唔係好想，因為始終好難攞位得嚟，又佢係空氣唔係好流通，咁啊，所以就但係啲嘢食就好。但係而家回民飯店貴咗好多，係啦，嗰幾粒牛肉球21蚊定唔知幾錢啊？我唔記得，哇貴！我買咗份嚇到我以為佢成盤俾我哋係幾多4粒3粒嘅啫。我哋又經過呢度係全季酒店。上次我哋去深圳嘅時候咧，就係住呢個牌子嘅酒店啊，幾抵嘅其實係啊，入咗會，我入咗會啫，你哋未必一定入會啊嘛，全季酒店。佢話有自助餐啊嘛。呢個有冇我唔知啊，呢個應該都有嘅，佢入住又好快嘅。原先諗住睇下價錢嘅，我仲勾咗佢 WiFi 添，係啊，佢全係酒店嗰啲 WiFi 嗰啲名就一樣嘅。好搞笑，同大家睇下價錢。上次我哋係住福田啊，咁冇得講啊！福田咁好地方係咪？唔平啊！福田，有家庭房係咪佢㗎？家庭房700幾啊，雙床700幾，我係100幾先。拆100幾你點可能嘅呢㗎？哇！咁咪啊深圳咁嘅喎一樣。深圳價唔係，我哋上次係會員價500幾咋，原價係700幾㗎。我而家揀會員價都有打折㗎，幾乎係我哋住過咁好咁滯嘅，應該可以講。唔好講地頭先啦，上次深圳自助餐嘅質素、服務嘅環節各種咧都係好及時，同埋咧佢哋有個好得意嘅地方咧，就係退房啊！而家退房全部都唔使揾下執房姐姐上去睇下有冇少感個茶杯蓋先，唔使㗎啦。你行落樓自己有個卡嘅，你懟個卡落去，你啊懶啲唔懟，劈低就走都得㗎。係啊，因為全部有晒你資料㗎啦。都佢寧願快啲做多頭客咯，係啊。咁啊好啦，我哋去買餸啦。前邊陳家祠地鐵站行過去。呢度附近咧特別多新樓盤，因為附近荔灣區之中，好學位嘅都比較多。乜嘢啊？又睇屋啊！哇，金沙洲啊！哇，10到100萬。金沙洲講新城好喎，反而。咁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附近一個新嘅樓盤，力信西關啊，好似叫做。我先頭睇咗啦，喺手機 app 度睇嘅嚇，唔係入去裏邊睇。75,000蚊1平方米，咁咧佢嗰度寫啊 app 裏邊寫咧係最平都要620幾萬，係啦。呢啲富豪先買。咁咧佢得天獨厚嘅優勢咧就係近地鐵站，同埋咧你可以望到陳家祠嘅頂部分戶型咁嘅，向呢邊梗係望唔到啦。同埋附近好學校特別多，但係600。係啦，喺得西關啊、老城區呢度咧，以我嘅認知有幾個樓盤啊，佢係其中一個，而且係好近西關、好近呢啲地鐵站嘅地方嘅。咁即係譬如話舉個例子咧，如果為咗小朋友讀書咁，如果600幾萬喺東山口咧買嗰啲嗰個磚頭又甩落嚟啊，
隔離阿伯喺度撳啊，喺度咳啊，佢黑掹掹咁，好似冇燈啊，長年着唔到燈嗰種咯啊！但係嗰度啲學位就爭好遠嘅，東山口我講緊。係靠自己嘅。係啦，冇錯啦，老婆呢句講得啱啊，靠自己嘅啫。因為小朋友讀書係好辛苦，好辛苦嘅。非入咗一間好學校，就注定咗以後一片坦途。如果係嘅話，咁啊發達啦。到我哋最熟悉嘅龍津路啦，咁咧我哋嚟龍津路咧，大多數都係傍晚嘅，就比較少朝頭早。今次又試下啦，咁啊朝頭早今日我哋重點係會買啲蔬菜，咁啊入去鴻福市場咧，好多人喺度買蔬菜。嗱呢度咧就係嗰個叫做1804啊，總之就係一個新開嘅商場，裏邊有好多餐廳嘅，咁陸陸續續有開嘅啦。亦都有觀眾跟住過嚟去過，都話唔錯。但係最期待嘅咧，就係嗰個食雞嗰間啊，嗰間叫咩名話？嗰間清平雞、清平飯店，據說喺呢度會重開。開啊！依家未開，等佢開翻先，因為始終都係啱落成嘅，而且咧都據說嗰啲油漆味都仲幾濃。咁我哋嚟食過煲仔粥嘅，都真係幾好幾舒服嘅嚇。停車位又夠，又有立體停車位，又有螺絲粉啊各種啊。不過都係呢啲唔係本地菜多咯，係啊。啲咩大排檔啊、肥蛙，梗係啦，以前煙廠嚟噶嘛，煙廠佔地都係大啦。依家就攞嚟做呢啲，又唔叫文創園，總之就餐廳聚集地係啦。食街又未算，仲有賣榴蓮嘅添，西關好多，都諗落又好似係。賣豬肉，瘦肉13蚊8啫喎，排骨25。朝頭早啊唔怕買，而且而家天氣不是太熱啊，可以喎。花肉啊13一條喎，排骨邊嗰啲肉，呢度一斤13蚊8，係好滑嘅呢個。攞嚟啊，即係蒸都得。琴晚我有食過，炒又得，蒸又得，炒又得，做叉燒得唔得咧？就係叉燒肉啊嘛。叉燒肉好食，我哋繼續行啦。咁啊，前邊我哋一過咗文昌路，咁啊就可以去到市場嘅話，已經變得好狹窄啦。咁啊，而家呢個時間咧10點3個字，咁因為而家天氣變得冷啊，所以啊好多叔叔阿姨咧街坊市民都係會等到晏啲咁多先至出嚟買餸嘅。今朝我哋出門口嘅時候咧，唔着外套咧都覺得寒寒地，但係嚟到依家咧，其實着翻件短袖都已經頂得順嘅啦。嗱呢度幾熱鬧，我哋晏晝嚟啊，好少會見到咁熱鬧嘅啲老細，冷冷清清，一唔係咧就係賣下啲特價貨啊，最後一嚿啊嗰啲咁。至於呢度啊，上次買應該買牛尾啊定係豬肺嘅時候咧，好抵買，但係咧就老細都唔睬我哋嘅啦嚇。收市先抵買嘅，係啊，肉嗰啲朝頭早咧就新鮮咯，睇你點樣選擇啦。見到西洋菜價格亦都越嚟越平，亦都有觀眾同我講，佢哋最平見過2蚊半啊，好似咁有分嘅西洋菜，有啲咧係好多沙好多渣，咁啊嗰啲相對就會平啲。至於呢度平時封住咗嘅地方，咦而家變到好熱鬧喎，又多翻人喺度賣菜喎，喺呢度入鴻福啊，呢度都可以入去㗎，係咪？賣羊肉又有馬蹄5蚊，
咁啊種芽都有嘅添。西洋菜話説咧如果算係降溫之後咧，近期都算回暖咗啊，回暖埋呢一鋪咧，遲啲又會再凍噶啦。咁都係好正常噶啦，因為而家咧已經係11月底去到12月初啦，就已經係會好凍噶啦。我都試過有一年咧，12月初都仲係要着短袖，但係次數不多咯。今年就唔算好凍。天氣一凍就梗係食羊肉啦，東山草羊30蚊一斤，唔搭。咁啊唔同部位都有嘅。至於呢邊咧就又見到呢個老細開始賣橙啦。舊年嘅時候仲未開始中招啊，我哋都嚟呢度買嗰啲橙係人哋話食多啲水果好啊嘛，都幾抵買嘅。我嚟到呢度就哇好熱鬧，呢凍咧橙就開始見貨啊，有上市㗎啦。今日呢邊又變咗賣水果喎，平時有時係會賣下牛雜啊，賣下牛丸嘅，散裝蠔又有。呢度就係成個市場最熱鬧嘅地方。老婆啊，鍥而不捨想買啲蝦。以前咧朝頭早嚟市場係唔同，因為好多街坊佢哋都認為朝頭早啲菜係會新鮮啲，所以朝頭早過嚟。至於傍晚嚟嗰啲人咧，大多數都係匆匆而嚟啊，買咗就走。朝頭早咧就會慢慢揀嘅，睇見邊棵靚先買邊棵。見到咩菜心生菜1.8蚊啫喎，呢度啊賣西洋菜啦，鋁水嘅寫明係4蚊一斤。有西生菜啊，西生菜貴啲嘅3蚊，但係又爽啲咯再。咁啊，普通嘅西洋菜就1.8蚊。食西洋菜好啊，但係早幾日先食過。你仲有苦瓜賣添。呢度咧就最多人啦，最密不透風㗎啦。又有水東芥啦，天氣凍又開始有呢啲菜，糖蒿啦，佢或者叫皇帝菜喎3蚊，改個靚啲嘅名糖蒿。生菜1.8蚊。而家天氣又唔算太凍，最多好嘢食嘅。經過多方考慮，望過價錢啦，都係覺得西洋菜最好啊！你喺度做乜嘢啊？撞到好老友添。左膠住晒。俾4蚊半。係。哦，4蚊半。多人啊，好耐未見到咁多人啊！我哋好耐未見過，而係晚黑嚟。係我哋晚黑嚟咧，係會見到係咩情況咧？就係一嚟到好多人喎，突然間行多2步唔見晒啲人，因為佢哋買完就走啦。至於今日咧就唔同啦，好多叔叔阿姨咧都係慢慢睇，就慢慢揀傾下偈先，撞到老友又傾多句咁嘅。呢邊啊繼續係要阿老闆娘批埋嗰啲果咁啊，好搞笑。我都係食西洋菜多。早排啱上市嘅時候貴，依家就平啦。同埋生菜都仲係幾貴啊，遲啲就平。依家都冇咩青瓜㗎啦。一次2條。哇！真係熱鬧啊！想買條青瓜都掃咗先啦。通常喺呢個時候就係。買條青瓜艱難啊！唔好買一條，執2條啦嚇！哇！真係艱難啊！買2條青瓜3.7蚊。呢啲係尖葉菜心係嘛？係啦，價錢係就係啦嚇，4蚊2斤啊！好啊！即係俾個膠袋我另日。哇！真係誇張啊！我哋朝頭早中意朝頭早嚟咧，就係再誇張。我哋喜歡傍晚嚟就咁解，朝頭早實在太多人啦。但係朝頭早咧就買得新鮮啲，傍晚咧就冇咁新鮮，但係就平啲。唔知點解我哋中意傍晚嚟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晚飯嘅時候咧，天黑得早啊，朝頭早凍啊，話老細仲喺度搬啲貨入去添。啲貨惠州運嚟嘅，嗰度寫住真係艱難。4蚊雞買咗上海青，夠青啊！因為咧啱好呢度就係送貨嘅時候咧，佢哋咧因為老城區冇辦法啦，攞啲貨車送到外邊，再攞啲小平板咁樣慢慢拉入嚟。真係艱難啊！仲有蕉賣添，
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啦。蟹嗰啲、蝦嗰啲應該會買嘅。裏邊係好熱鬧啊！總之大家如果有幸翻到嚟嘅咧，我覺得就算唔買咧，過嚟感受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呢啲咧幾乎可以講係廣州最有生活氣息嘅一個市場，都冇乜之一㗎啦。反而係西關嗰啲咧，其實人仲少，因為附近咧住人口比較多啊。你見到都係啦，幾多人嚟買餸咁，同埋咧龍津路市場咧又平喎，咁啊可能租金平啦嚇，所以咧嚟得嘅人又特別多，如此循環一個良性循環，咁就特別有生活氣息啦。咁而且咧好多都係附近嘅街坊，佢又唔會話唔啱傾嘅，係有得補下鞋添。前邊啊蝦都唔買住啦，嘛實在太多人啦。睇嚟我哋以後咧都係可能會係晏晝嚟比較多，朝頭早嚟啦。平時啊朝頭早啊呢度啊唔係傍晚啊呢度啊都冇咁多人。你睇而家好似要排隊等地鐵咁，等地鐵咁啊，好似係嘛？似唔似啊？幾誇張，都係傍晚好啲。但係傍晚咧啲餸就啲菜又冇咁新鮮，冇咁多嗰啲蜜蜂圍住嬲下嗰種感覺咯。呢邊又賣大閘蟹，18蚊一斤聖子王喎，係咯。平時啊去嗰啲海鮮市場啊30幾啊，而家就梗係平啦。過咗8月15大時大節又過晒啦，嗰啲海產咧又打撈咗上嚟，因為啲海咧如果太凍啊，佢哋啲水產唔打撈上嚟係唔得㗎。我哋廣東嗰啲水都會凍啦，何況人哋外省，哇仲有咁大隻水翅。買水翅啊好啊，冰糖翅3蚊啫。啊，反而8月15嗰陣就食得水翅少，呢排食得翻水翅多喎。不過咧賣水果咧都係要用呢種燈嘅，遲啲就不能夠了。我哋早幾日去西朗市場都冇用呢啲燈。雪藏魚咁多人。平時我哋傍晚經過見到都係冷清清，冇乜人買咧，甚至係買牛肉都係。平時如果傍晚見到個老細都唔知走咗去邊㗎啦。賣栗子嘅就係喺呢度啊，人少啲嘅啫。點解我哋中意嚟龍津路市場嘅？咁其實好多時候因為真係自己懶啊，同埋咧人太多拍攝又唔係好方便嘅。如果唔係話想呈現熱鬧嘅一面咧，市場咧就只有龍津路呢度嘅。連西華路我覺得都係比不上的喺路城區啊！我意思係五花八門，乜嘢種類嘅餸菜都有嘅。嗰個鋪頭咧成日有變化，有唔同嘅水果。嗰度先頭我哋去買水果嗰度咧，佢成日都變，有時仲買羊肉。個老闆娘嗰個帳號叫咩名我都記得啦。呢度又有魚賣，爽鱔40蚊斤啊！又有冰鮮魚，又有活魚，但係呢度咧就鮮啲咯。珍珠龍躉30蚊一斤賣，仲有嚟到呢度咧，今次就應該唔賣啦，就係呢個靈記鯪魚滑，係老字號來的。佢哋嗰啲炸魚皮又好好食嘅，不過咧擔心女兒熱氣啊，仲有呢個煎釀三寶都係好好嘅。咁啊呢邊啊賣雞嘅啦，呢邊啊賣水果嘅啦。近門面嘅咧就賣燒臘㗎啦。2嚿18嗱啦，平唔係平賣，1嚿10蚊，售友嚟1嚿13蚊嚇。如果喺老城區咧，廣州啊有呢種咧嚟菜市場好似趁墟嘅感覺咧，就只有呢度啦。有時候西華路我覺得都管得多咗啲，係啊。咁啊呢度咧因為固定鋪頭又夠多嚇，但係咧又嘅該管就管啦嚇，對面咁樣擺晒出嚟把路都冇問題，但係咧就真係幾耗費體力啦嚟呢度買餸。阿叔啊唔好。所以啊，龍津路市場雖好玩、雖熱鬧，啲嘢雖然平，但係咧，大家知道點解我哋咁中意去西朗啊？係嘛，幾闊落得㗎，入到去又唔使驚阻住咧，都有少部分區域係要就住下嘅，但係呢度咧又只有少部分區域係唔使就住嘅啫。巴士又要來來往往，而家已經好咗啦，整好咗條路啦，
早排條路仲爆渠嗰陣咧，仲鬧交啊！而家算好咗㗎啦。有一排呢度仲整嗰啲排水渠嘅時候，咦得意啦！整路啊！係啊，整路咁啊，佢都要整下㗎。啲地凹咗啊，各種咁咯。咁至於依家咧，我哋就行翻去陳家祠地鐵站坐地鐵走啊。我哋行外邊啦，唔好再行裏邊啦，太多人啦，亦都買到齊拎唔掂啦。早排咧睇新聞啊，講呢個餃子鋪啊，咁咧佢哋係從我哋廣東開始發展出去嘅，但係慢慢都諗唔到咧，原來啊佢開到北方啊，有好多門店嘅，而且咧佢哋自己都講啊，佢哋嘅餡咧唔係話最新鮮嗰種，但係咧都係雪藏嘅，咁然之後但係現包咯，後生仔咧收工啊！咁尤其佢哋北方人好中意咁嘅，我哋就冇乜所謂啦。佢哋咧收工嘅時候咧就買少少餃子現包嘅，翻屋企烚嚟食咁嘅咯。我哋而家企緊呢度咧就係荔灣路啦。咁啊，如果喺呢度一路行過去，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早幾日嘅影片提及過荔灣路花市，就係從前邊嗰度開始圍蔽住條路啦。咁至於我哋而家企緊呢一段咧，有時候可能會係佢哋嗰啲工程車輛擺放喺呢度嘅，因為咧前邊嘅中山路、中山七路咧係不能夠封路，係主幹道咯。咁啊，如果大家以後翻到嚟遊玩，咁啊可以過去行完花市，然之後咧就過嚟龍津路市場感受一下嗰個鴻福係點啊！尤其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最為熱鬧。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我哋又飲咗個平靚正嘅早茶啦。咁啊，稻香係好抵，已經冇以前咁抵。如果有時候平嗰頭又難揾位啦嚇，而家啱好啊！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下集見。